哇！呢部咪 TCL 嘅 X11L SQD Mini LED TV 最新嘅喎 Carter， 你換咗佢哋？係啊，咁啊，因為之前個 Studio 嘅電視機都用咗好幾年咧，咁所以都覺得係時候會換。舊部細好多，呢部75寸。75寸真係大啲，真係好睇啲嘅。仲有啲咩特別賣點啊？嗱，好特別嘅賣點就係最中意就係因為佢有 B&O 嘅音響系統喺入邊。哦，係音響人嚟㗎嘛？係啊，有埋呢個梗係正啦。睇下部電視。OK， 好啊。今次咧唔該晒 Carter 幫我哋開箱呢部 TCL 嘅 X11L 嘅 SQD Mini LED 嘅75寸電視 ，thank you Carter。好。嗱 Carter 咧佢係音響界嘅達人嚟㗎，咁所以如果大家呢度擺翻個踢你哋先呢度。大家睇完條片之後咧，我做多個連結，你可以撳入去睇佢 channel 嘅。如果你係中意音響啊、耳機啊嘅朋友咧，都可以多啲留意下佢嘅頻道同埋佢嘅介紹。咁佢哋成日都會直播試一啲嘅耳機啦。但係除咗耳機之外咧，我想話 Carter 咧，其實以前咧都係做電視嘅一啲評測嘅。今一次嘅音響咧，我一陣要揾你去講一講，因為今次嘅音響咧個調音方面咧係相當之出色。咁啊，而今次嘅呢一部75寸嘅 X11L 嘅 SQD Mini LED 咧係好強勁。我今日上嚟呢度開箱係好合理，因為我自己咧個 studio 咧太細啦，簡直係擺唔起佢啊，佢配唔上啊！以前咧，我記得我入行做影音記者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年代啲電視機最大都係65嘅啫。當年都有都覺得，喂65寸擺喺個屋啊或者廳而家呢啲 area 度咧，65寸都好大啦啩。然之後咧，而家咧就覺得65寸你已經唔夠大。原來喺我而家呢個廳度咧，咁樣去睇75咧係真係幾好嘅。係好爽添啊！同埋咧，今次75寸嘅呢個 model 之外咧，佢仲有一個98寸嘅 model 啊，再top 一級㗎。咁但係我相信98你呢度唔使啦，75寸呢個已經係夠晒㗎啦。你平時同我諗仔睇波啊嗰啲咧，打機啊嗰啲咧，呢個 size fit 到流啦。由2014年開始第一部咧，佢哋嘅 QLED 咧，到而家後嚟風靡全球嘅 QD Mini LED 電視咧 ，TCL 咧上年其實仲係咧 Google TV 同埋 Mini LED 電視出貨量嘅 No.1 添㗎。咁佢哋今年咧會再挑戰顯示技術嘅極限，推出咗咧就係呢一部 X11L SQD Mini LED 嘅電視系列啦。咁啊再配上埋佢哋全新嘅 SQD Mini LED 技術啦，將色彩、亮度同埋細節咧係推向巔峰嘅新高度嘅。黐線，Carter呢部電視機薄到癲啊！以前咧我哋睇電視機咧都係咧話最多係個邊係好薄，然之後咧插 HDMI 啊插電源嗰啲位咧就厚一截㗎嘛。係。佢而家咧係成個好平均地咧係一個好薄嘅機身。哇！咁佢真係做到佢官方所講嘅2.4個 cm 喎。我明你頭先講咩啊？通常咧佢話個機身薄，以前啲機係咁㗎嘛，跟住後邊有牛龜咁樣突出嚟，跟住又插 port 位啊嗰啲咁樣㗎嘛。配合埋嗰個 Zero Border 嘅近乎零黑邊嘅設計咧，私樓嘅外觀加上99% 嘅實用面積喎，真係犀利。譬如你而家睇嗰個畫面啦，睇戲可能就會有黑邊啦，睇呢一啲片咧，哇！真係用得好盡嘅。佢一用得好盡啊！有啲嘅電視機咧話係無邊框啊，但係其實佢都仲有㗎嘛，即係唔夠盡㗎嘛。你對呢個外觀覺得點啊？你一個外觀嚟講咧，我係會幾中意咧，將個喇叭收個位係收得好好嘅，用盡咗背脊嘅位置啦，嗰啲喇叭嘅擺放。你見到係用得好精準嘅，都連埋 surround 嘅喇叭咧都擠咗喺後邊。咁我一開始嘅時候我都望咗一陣，我話佢喇叭點樣做到嗰個環繞嘅效果咧？原來喺後邊再收多一個喇叭，前面又有一排嘅喇叭喺度。前面其實咧嗰排喇叭係呢一度嘅，呢一欄。係啦，咁跟住後邊背脊有4個 B&O 即係 Bang & Olufsen 嘅專業級嘅喇叭之外咧，其他一啲側邊嘅邊位嘅位置咧都有做咗個喇叭，咁亦都能夠令到你睇戲嘅時候咧嗰種哇環迴嘅效果、環繞嘅效果，呢個都係犀利。同埋設計語言嚟講咧，下面咧將喇叭收埋喺呢一間間嘅位咧，都有啲似翻咧以前 B&O 自己嗰啲喇叭嘅感覺喺度。色彩咧就係一部電視機嘅靈魂嚟嘅。嗱，以往傳統嗰啲電視機咧，Carter佢嗰個色域覆蓋唔足夠，咁啊令到佢嗰啲顏色咧唔能夠可以還原翻同嗰個大自然啊，甚至乎嗰件物件嘅原色咧係做唔到。嗱，今一次咧佢真係有誠意啊！佢最新嘅技術就好幫到佢啦。咁色彩最勁嗰度咧就係去做到 BT2020 100% 嘅色彩。咁呢一個規格咧，基本上係而家拍嚟講咧都未必可以行得晒嘅一個 spec 嚟嘅。咁講啦，即係即使你將
將來有機會即係啲電影啊或者係啲片有再新啲可以追得翻呢個規格咧，即係話你部機可以再用幾年咧都未使換住，即係唔會勾住。係啦，有排都唔使勾啊，可能分分鐘。我睇到啲資料講咧 ，BT 2020 100% 咧係好勁嘅規格，要好 top 嘅電視機先做得到。咁我諗呢一部旗艦級嘅 TCL 就真係做得到呢個旗艦級嘅水準啦。今次嘅 X11L 咧就用咗 SQD Mini LED 嘅技術嘅，咁係佢哋原有 QLED 嘅升級版啦。由物理層面上面咧就係調校量子點，做到咧就係淨化光源嘅。咁再加上咧佢哋嘅 Ultra Color Filter 嘅技術咧，再精準咁樣過濾埋雜光，令到佢咧做到100% 嘅 BT 2020全場景嘅廣色域啊。同前一代相比咧，色域係提升咗33%，色彩嘅精度咧係提升咗69%嘅。咁啊，螢幕精準度咧好似同自然原色啊，好似係真實嘅色彩咁樣，好誇張，好誇張嘅。除咗色之外咧，仲有光啦。咁啊，要喺螢幕上面咧係還原真實嘅世界咧，係必須有極光嘅峰值亮度嘅。咁喺光影控制方面咧，透過區域控光技術啦，能夠可以獨立控制超過1萬個分區，做到咧要黑嘅地方咧就可以好黑啦，有顏色有色彩嘅地方亦都唔會受到影響嘅，大大降低光暈同埋光影嘅問題嘅。仲有咧搭配咗令人驚嘆嘅 HDR 9000 nits 嘅峰值亮度啦。我知道其實佢呢個係75寸係9000 nits 嘅，如果你去買佢98寸嗰隻咧，10000個 nits 嘅峰值亮度嘅。呢一部75寸啦，實現到咧係1000萬比1嘅超高對比度嘅。咁啲光暗位細節位咧係清晰可見，一改傳統嘅螢幕灰暗嘅。今次呢一部全新嘅電視旗艦級啊，大家喺佢啲光暗嘅處理上面咧，其實有一個好高嘅要求。但係你好指定話係想睇下試下呢條片，點解咧？因為咧呢套高達咧喺好多劇情，尤其是最尾打鬥啊啲戰鬥畫面嘅劇情，好多時都係一啲喺黑夜嘅畫面啦。我哋試機咧以前成日都話要試黑位咧，就有2個部分嘅。第一個就係拍嘅黑位啦，第二個就係動畫嘅黑位。即係拍嘅意思係講電影係啊，電影拍出嚟嘅。因為動畫嘅黑位咧，就有陣時做到好多咧拍係做唔到嘅黑，甚至乎做到叫絕對黑。絕對黑，因為佢係做，因為佢真係做出嚟嘅。動畫生出嚟噶嘛。尤其是呢套戲咧，我哋嗰陣時有朋友咧係話，佢喺自己屋企咧見到嗰個黑位咧係一撇撇嘅，係完全睇唔到自己睇緊啲咩嘅。所以佢最尾就即係又要入戲院睇一次啦。咁啊然之後就，但係話我唔係啊，其實自己部電視機嗰個黑位夠好嘅時候咧，其實就會睇到真係有嗰個喺黑夜戰鬥嗰個效果，係做到嗰種層。係一個層次一個 layer。嗱，今次咧 TCL 有呢個無影均光塔嘅技術咧，能夠做到嗰個光暗上面咧，能夠做得更加之平均。我哋點去睇煙花片嚟試？嗱，因為睇煙花咧，其實同頭先我講咧話睇高達咧有啲似嘅，因為佢叫我由一個光位慢慢去散開啦。咁好多時咧，如果以前一啲電視嘅 panel 咧做得唔係咁夠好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個光嘅邊位咧好似係唔係咁夠實，會有光暈嘅情況出現。咁啊有時如果你話去到真係勁嘅靚嘅 panel 咧，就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實嘅，完全冇控咁樣嘅一個光嘅效果咯。咁啊呢部就做到啦。旗艦級嘅電視機真係做得到。真係做到啦。咁啊呢個咧係佢獨有開發嘅技術嚟㗎，創新咗背光嘅架構啦，強化咗暗部嘅細緻表現，畫面咧更加係均勻嘅。比起傳統嘅背光支撐技術啦，咁啊傳統技術咧會產生咗好多陰影啦，導致咧嗰個螢幕嘅光學咧係唔夠均勻。咁而呢一個無影均光塔嘅技術咧，確保咗光源喺傳導嘅過程裏頭咧係冇任何遮擋嘅。背光嘅均光度咧係提升8倍，消除咗光暈之外咧，仲可以讓畫面呈現平滑感嘅。8項嘅光學模組專利同埋4項背光嘅模組專利咧，放咗落去呢部電視機度。但係最強嘅地方咧就係個機身咧個厚度得2個 cm 嘅啫，係因為利用咗就係 Micro OD 嘅技術咧去設計個電視機，利用精密背光控制嗰個距離，帶嚟高畫質之餘，亦都實現到咧機身係做到非常之纖薄嘅。講下佢嘅處理器先啦，咁啊今次咧係搭配咗 TSR AI PQ 處理器，喺 AI 色彩啦、清晰度啦、同埋對比度，仲有運動大師4項頂級演算法方面咧，係能夠好幫到手嘅。咁啊而家個市場乜都講 AI 啦，有自動嘅 HDR 轉換啦 ，AISR 嘅2.0，咁利用呢個影像嘅補償，令到嗰個影像嘅畫質咧係大大提升嘅。卡圖啊，今次嘅電視機咧其實仲有一個大賣點就係佢26bit 嘅動態調光。官方畫面嗰度睇到咧，佢能夠將嗰啲光位啊同埋嗰啲暗位咧，係用佢嘅技術咧，自己自行調整一次嘅。如果你係睇戲啦、打機、打啲3A 大作嘅話咧，呢個26bit嘅動態調光咧係好幫到手。另一個賣點咧，佢有一個迅速嘅反應技術咧，係能夠高速處理嗰個嘅影像嘅。如果你係睇波啊、睇一啲球類比賽啊、嗰啲賽車嗰啲咧 Formula One 嗰啲畫面嘅話咧，處理一啲咁快速嘅畫面咧，就冇啲拖影啊、冇啲殘影啦。
接住呢一 part 咧就你發揮啦，因為呢個係你嘅最強嘅部分，就係講音響方面啦。背後咧見到佢有4個 B&O 嘅咁專業級嘅音響啦，你會點評價今次佢嘅設計？成個分工我覺得係做得好好嘅。咁其實後邊你睇嗰4個咧就係低音嘅單元嘅，我哋大部分聽起上嚟聽對白咧都係喺前面呢幾 part 去出聲啦。我成日話呢個電視嘅機身啊咁結構越做越薄咧，對於個聲咁係嚟講好大嘅局限嘅。咁所以咧呢幾年咧我哋啲電視機咧就多數一定會配聲巴，即係其實同我哋而家呢個 studio 都係一樣嘅，即係都下邊你見其實見到我哋平時都係配住個聲巴嚟用嘅。咁但係而家呢部咧 X11L 咧就真係做到一個效果，就係你覺得連埋佢後面個 woofer 啦，前面嘅一組嘅單元啦，我覺得唔使再配聲巴都覺得件事係 work 嘅。都覺得好聽，一個人聲唔會好薄啦，唔會你覺得話哇，即係聽出嚟把聲又尖又乾啊！以前試過好多電視機喇叭啊，甚至乎 mon 話 mon 嘅喇叭真係唔好講，電視喇叭都會做到個聲哇！點解聽起上嚟怪怪地嘅咧？而家呢，本來係聽對白啦，開一啲嘅 concert 出嚟睇咧，你都會覺得啊個人聲係好聽。除此之外咧，因為後邊幾個嘅低音單元咧，咁有陣時我哋睇一啲音效嘅電影啦，咁你都會覺得咧，個低音係夠嘅喎，你覺得嗰個力度啊，嗰個低音嘅下潛啊，都做到啲嘅，都覺得喂唔需要真係即刻好快就話要再使一嚿錢去配一個聲巴去加強嗰個音效咧，我覺得都可以。又一加做低音箱，跟住又一個聲巴，甚至乎有啲人又要整多2隻喺左右2個 sofa 兩邊咧，再擺一隻細嗰啲咧，咁其實你加埋嗰度都係一嚿錢。係啦，同埋空間啊，即係或者要擺多一嚿嘢嘅問題啦。係我啱先都同林仔做咗條片都講起就話，嗰陣時我哋咧唔係話唔想擺多個喇叭，但係話除咗錢之外咧，你仲係要說服呢個女屋主咧，就俾你擺多幾個喇叭喺度㗎嘛。佢會問你點解要擺咁多個啫？一個咪得咯咁樣。係啊，點解嘥咁多位啫？即係你知香港㗎啦，係咪先？即係雖然你話喂擺一部75寸嘅電視，個廳都唔一定細啦，係可能係咁。咁但係你又要擺位擺喇叭嗰下頭痛啊嘛。咁如果佢能夠一體化做得到嘅話咧，價錢都include 埋落去啦，都真係包埋落去俾你啦。今次 TCL 咧係聯合咗音響傳奇咧 Bang & Olufsen B&O 為 X11L 啦打造咗最強嘅聲學架構，採用咗稀土鋁鐵棚永肢體同埋蜂窩板振膜，咁喺動態範圍咧提升咗3倍啊！咁啊配合埋咧佢哋嘅調音技術咧相當之犀利啊！仲有佢哋專屬嘅呢個調音器咧，令到個低音咧係相對沉穩同埋震撼，人聲咧係清澈嘅。如果你屋企睇嘅話咧，能夠做到呢個影音院、電影院嘅立體空間感添㗎。嗱 Hebe 做咗另一樣嘢咧，我都好想提嘅。今次就用咗 B&O 嘅技術啦，咁所以入邊咧就有多一個叫 BO Sonic 嘅東西。即係平時我哋成日聽嘢咧，就都會講話啊，今日個情緒或者係你而家睇緊一條片講嘢嗰個人，你會覺得不如佢把聲唔好咁尖啊，或者我想今日有活力啲嘅。佢原來咧係有埋咧呢一個部分咧簡單嘅，即係你唔需要可以好複雜咁樣去睇。平時啲 EQ 有5個 band 啊、10個 band 嘅 EQ 啦，咁呢個簡單咧圖像化咧就去俾你睇到就話啊，你要係溫暖啦，定係一個 soft 啊，定係活力嘅表達。咁我覺得呢個係對於唔係好熟 audio 嘅人嚟講咧，都唔需要驚，就可能係你另一半 friend 打俾你，喂，你係咪喐咗個聲啊？我將個聲點樣啊？咁你就同佢講，你跟翻嗰個位，自己揀翻一個空間個點。咁我覺得呢個都 user friendly 嘅。係，因為你教 EQ 嗰啲咧，嗰啲 bar 咧，你有時真係唔知道點樣調。咁呢個方面好多。係啊，同埋做到出嚟個效果咧係好聽嘅。佢真係144赫啦，因為呢個咁旗艦級嘅電視機其實一定係做到呢啲咁嘅刷新率㗎啦。咁如果你係玩好似而家玩你呢一種咧，即係賽車嘅遊戲啦，係好好嘅。佢嗰個畫面咪喐得好快嘅。如果佢加埋佢入邊電視機，佢有佢自己獨有嘅即係 gaming mode 啦，佢有一個 tuning 啦，一啲嘅調教啦。喺玩呢類型嘅遊戲嚟講咧，譬如嗰啲咁快嘅遊戲咧，車啊插嚟插去啊，足球遊戲啊呢啲一樣啦，佢令到嗰個殘影啊、拖影啊係減到最少，即係有得俾你教咧，嗰個介入有幾多？即係因為有陣時你都會覺得哇佢個介入係唔需要咁強烈嘅，即係嗰個畫面嘅減少個拖影啊咁嗰啲咧。有陣時咧，如果你教得太勁咧，我又會覺得會好快攰，即係眼睛好快。係啦，即係可以唔使咁犀利。係啦，咁啊，所以相對地嚟講咧，相對會自然啲咧，咁就會覺得好睇。Cato 呢部電視機你最大嘅感受係乜嘢？你覺得最 inspire 到你嘅地方係咩？我覺得佢喺唔同嘅模式啊，或者畫面個介入好快，即係例如頭先睇 Netflix 嘅時候啦，咁去嗰個 Dolby Vision 咧，一開一轉，佢 detect 到套戲個 content 係有 Dolby Vision 嘅時候，同埋 Dolby Atmos 咧，佢會即刻好快自己跳到。呢個速度嘅反應咧，係有陣時我自己試翻一啲新啲
啲同期新啲嘅喇叭啊系統咧，佢都未必跳得咁快。咁同埋個效果係明顯嘅，即係尤其是睇 Dolby Vision 佢哋嗰個光暗啦、顏色啦，嗰個反差轉換咧，你見到佢個介入係清晰嘅。咁呢部作為 TCL 2026年嘅咁大 upgrade 嘅旗艦級嘅電視機咧，呢啲真係佢係能夠做得好好啊！仲有一樣嘢，佢就係主流嘅。頭先你講 Dolby Vision IQ 啦、IMAX 嘅 Enhanced 啦，或者係 HDR 10+ 啦、Google TV 好多一啲即係主流坊間一啲咁重要嘅呢啲 platform 咧，其實佢都係 support 晒。咁仲有一個好嘅地方就係咧，譬如頭先我哋咪試啲有 Dolby Vision 嘅一啲片嘅，即係 Netflix 嗰度睇啦，佢電視機會 detect 到。之後咧，佢會獨有一個模式，你係可以去調校。佢係獨有係 Dolby Atmos 佢哋呢個模式嘅，佢會 detect 到噶嘛。咁你 under 呢個模式，你可以再調校一啲細緻嘅地方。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強。同埋我哋坐距離咧，嗱呢個都可以插多一句嘅，就係話我哋以前就係講話遠距離睇就 OK， 再近距離文 mon 咧，我哋話文 mon 啦，你都會覺得喂文 mon 你爭少少，喂呢個文 mon 我覺得都勁喎。係啊，咁始終真係旗艦級嘅一個級數嘅電視機咧，真係太犀利啦。咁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去留意下呢一部咧 TCL X11L SQD Mini LED 嘅呢一個型號。我哋今日試嘅係75寸，佢仲有一部98寸嘅。咁我覺得75寸呢部咧，頭先我哋鏡頭我都話哇聲，因為我自己冇咁多經驗咧，之前又擁有過咁多旗艦級嘅電視機啦，我自己用緊 TCL 電視機啦，我都係用緊佢中階嘅電視機。咁到我接觸佢呢一種咁高階嘅時候咧，就睇得到點解佢值呢一個價錢。因為佢有呢個技術。今日唔該晒 Cato 幫我哋開箱呢一部全新 TCL 嘅今次2026年咁大嘅 upgrade 嘅呢一部新嘅系列嘅電視機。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去各大嘅電器鋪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嘅銷售店嗰度咧，係可以落去睇下個實物先。因為其實我哋拍嘅時候咧，一定係拍唔到咁多細節，全部俾晒大家睇嘅，始終過咗鏡。係啦，如果你肉眼睇一次嘅話，你又知道親身感受下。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去影片介紹大嘅連結啦，同埋或者真係自己親身去望下嗰部電視機嘅實物，睇下啲即係試機片，咁你就會明白 Cato 講嗰啲嘅細節位㗎啦。咁唔該 Cato，thank you，大家過去訂閱佢嘅 channel。